我一齊嘅低頭禱告，親愛主耶穌，我哋咧感謝你，主係願意上帝你嘅話咧，能夠俾我哋明白，俾我哋能夠可以了解，亦都俾我哋咧藉着上帝嘅話咧，我哋跟從你。我哋咧讓我哋嘅生命都因為你嘅話緣故被改變、被更新。我哋嘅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請坐。咁想問下大家咧，有冇經歷過一樣嘢？今日我哋叫作智慧人啊！大家有冇經歷過一啲嘅我哋應該要講嘅説話咧？我哋冇講到出嚟，有冇試過啊？大家有。我哋有冇試過咧？我哋本來唔應該講嘅嘢，可能就會講咗嘅，有冇啊？成日都會有啦嘛！我哋有時口不擇言啊，咁有陣時甚至到咧，我哋有啲嘅決定咧都錯咗嘅喎。有時做錯咗決定之後咧，我哋會好後悔嘅。大家有冇試過啊？大家都會有啦嚇。咁甚至到譬如好似家庭主婦咁，我近排我有機會咧多啲喺屋企嘅，咁要煮下飯，咁有啲人嚟屋企食飯咁樣，咁煮下飯。咁有家庭主婦有冇試過咧？哎呀，點解煮嘅餸咧煮得唔好食嘅？點解煮來煮去都煮得唔係咁好嘅？有冇種嘅感覺咧？我會有嘅我會有嘅，即係做得唔好，點解煮來煮得唔好嘅？點解點解要用呢個方法會好啲喎？咁有冇試過做學生嗰陣時候，我哋做學生咧，有冇試過自己浪費咗啲時間啊？有啊！我哋浪費咗啲時間，冇讀到書，結果考成績考得唔好。喺工作上邊做錯一啲嘅做嘢嘅啲嘅決定，或者做錯咗啲嘢，跟住咧結果冇份工，亦都令到我哋自責嘅。甚至做老闆都好啦，有陣時咧做錯一啲嘅決定，或者信錯咗啲人，結果咧公司倒閉咗，或者公司執笠咗，大家都會心裏邊，如果係咁的話，都會好唔開心。點解我要咁樣做呢個決定咧？點解我要入咗呢批貨嘅咧？點解我信錯咗人嘅咧？點解要咁？我真係見過嘅，有啲人真係咧同我講話邊個咧，因為咁嘅緣故咧，間公司冇咗啦咁樣嚇。但喺呢一度咧，我哋要諗下一樣嘢，智慧咧係幾咁嘅重要。智慧幾咁嘅重要？智慧就係你適當嘅時間做出適當嘅決定，講出適當嘅説話。耶穌基督係滿有智慧、聰明同埋謀略嘅，就係呢一個以賽亞書嘅第11章第1節至2節喺度咁樣講。喂，從耶西嘅本，耶西嘅本係指乜嘢咧？即係話咧，從耶西出嚟嘅，從耶西就咩咧？就係大衛嘅呢一個嘅祖父。咁從耶西出嚟嘅呢一個必發一條，就只有耶穌，他的根生的枝必結果實嘅。跟住啦，耶和華嘅靈必住在他身上，就是使他有智慧和聰明的靈，謀略同埋能力嘅靈，知識同埋敬畏耶和華嘅靈。呢個就代表咗耶穌都有呢一啲嘅靈嘅充滿，使到佢滿有智慧、滿有謀略、滿有能力、滿有呢一個嘅知識，同埋滿有呢一個嘅敬畏耶和華。所以咧，今日我哋咧都好渴望一樣嘢，就話我哋有主嘅智慧同埋聰明。我睇下主佢所做嘅事情嘅時候咧，係發覺每一件事咧去做嘅嘢咧，都係非常嘅明確嘅，係睇得通、睇得透嘅，甚至到咧係諗到清清楚楚所以今日呢段經文讓我哋睇下耶穌嘅智慧同埋佢嘅聰明，尤其是係點樣面對納稅呢一樣嘢。喺當中我哋學到啲乜嘢？有啲咩原則我哋可以學得到嘅？當主耶穌基督去醫好咗呢一個嘅患咗呢一個癲癇症嘅小孩之後，佢於是嚟到自己嘅地方，就係嚟到佢一向侍奉嘅地方。喺裏邊咧曾經咧係醫病趕鬼，做過好多嘅神蹟。呢個地方就係乜嘢？就係迦百農，就呢一個嘅城鎮。而呢個迦百農咧，係耶穌一向咧都係住喺彼得嘅家裏邊嘅，即係佢唔係住喺其他地方，係住喺彼得嘅家。彼得嘅家就喺迦百農嗰個地方。咁喺裏邊咧，耶穌都行過好多嘅神蹟曾經咧有一個患血漏嘅婦人嚟到耶穌嘅面前，耶穌醫治咗佢。係有睚魯嘅呢一個女兒，使到咧睚魯嘅女兒從死裏邊復活。咁耶穌住喺彼得嘅家。我睇見一樣嘢咧。去到啲人都會知道一樣嘢，要去到彼得嘅家裏邊咧，就好容易就會揾到耶穌。
因為甚至聖經記載咧，有好多人咧係湧到去彼得嘅家裏邊咧，希望耶穌可以醫治到呢啲嘅人，呢啲嘅人喺嗰個又講咗啦，個地方喺邊度地方啊？知唔知啊？喺呢件事蹟嘅發生嘅地方邊個地方啊？喺迦百農，喺邊個屋企啊？彼得嘅屋企，喺彼得嘅屋企。咁你而家至於時候係幾時嘅時候咧？原來呢一個時候就喺逾越節嘅之前嘅一個月嚇，因為咧原來猶太人有個嘅規定啊，有樣嘅規定就係話咧，每一個嘅男丁，當你去到20歲，咁咧每一年咧都要交呢一個嘅稅，一個丁稅，要交個丁稅。咁咧就每一年都會做嘅。咁啊喺呢個出埃及記裏邊咧，係第30章13至14節裏邊咁樣記載。佢話咧，凡過去歸那些被數之人的，每人咧要按聖所嘅平拿銀子半舍客勒。這半舍客勒是奉給耶和華嘅禮物。凡過去歸那些被數的人，從20歲以外的，要將這禮物奉給耶和華。呢一個咧係規定咗㗎啦，以色列人佢哋咧猶太人要規定，你20歲之後，你每一年你都要咧係俾半舍客勒，係作為丁稅，係要擺到去呢一個嘅聖殿裏邊嘅。呢個並唔係俾羅馬嘅政府㗎喎，係俾邊度㗎？係俾聖殿嘅，係俾聖殿嘅。聖殿做乜嘢啊？俾聖殿係做佢哋嘅日常嘅開支，亦都俾佢哋做保養或者係做修葺成個呢一個嘅聖殿嘅，使到聖殿咧能夠可以繼續嘅維持。係俾幾多錢啊？俾半舍客勒。嗱，半舍客勒咧，即係每個人俾半舍客勒，即係等於幾多啊？原來喺當時嚟講咧，就等於你2日嘅工資。即係你做2日嘅工作，俾半舍客勒咁樣嚇。咁啊，所以咧呢一個咧係佢哋會交嘅稅。係你幾時交㗎？原來咧就係喺逾越節之前嗰一個月嘅。我想問下大家啦，逾越節係幾時啊？係邊個月份㗎？逾越節知唔知啊？大家？嗱，想問下大家，知唔知復活節係幾時啊？4月。但係耶穌佢係喺邊一個嘅最後晚餐啊？係啦，逾越節嘅最後嘅喺嗰度建立咗最後嘅晚餐啊嘛。所以咧，逾越節就係同耶穌基督佢嘅復活節咧嘅時間咧係相差3日嘅時間，3日嘅時間。跟住啦，佢嘅如果係逾越節係4月嘅，咁即係話係幾時開始要收呢一個嘅丁稅啊？3月。而家係幾月啊？而家就係3月，就係差唔多。嗱，今年嘅復活節咧就係4月20號，咁即係話咧4月17號咧就係呢一個逾越節，跟住逾越節之前嘅呢一個月。咁即係話咩咧？就而家呢個時間就開始係收呢個丁稅啦。所以今日係逾越，即係今日係3月份啦。咁講呢一個嘅經文咧，非常嘅合切嘅。咁啊，當時嚟講3月開始，佢哋咧就會去到各地嗰度，就有人咧去向猶太人收稅嘅喎，向猶太人收稅。咁啊，好多人都知道一樣嘢就話，如果要去同耶穌收稅嘅時候，你話喺邊度揾啊？揾耶穌啊？係啦，彼得嘅家啊嘛，去彼得嘅家裏邊就會揾到耶穌啊嘛，所以就係有一個人去到彼得嘅家裏邊要去收稅，但係當時彼得可能或者啱啱喺外邊都唔定，見到呢個收稅嘅人，跟住咧就同個收稅人話：你嚟做乜嘢啊？跟住收稅人就問啊，話耶穌究竟會唔會交呢個丁稅？會唔會交呢個丁稅？咁啊當時彼得咧就即刻衝口而出，講咗一個就話交。點解會咁樣講啊？因為彼得一向都做開嘅，佢一向都交開稅嘅，所以對佢嚟講咧，應該耶穌都應該要交嘅。所以咧，但係當彼得入到屋裏邊，耶穌佢係全能嘅上帝，佢知道晒所有嘅嘢，
佢知道彼得嚟到要問啲乜嘢，亦都知道彼得預見啲乜嘢之前，亦都知道彼得講嘅乜嘢嘅答案係點樣嘅回覆嚇。咁但係喺整個過程裏邊，我睇見耶穌嘅智慧，我亦睇見耶穌佢嘅智慧係滿有能力，亦都俾我哋今日我哋有咩嘅學習。第一樣嘢讓我哋可以學習嘅係乜嘢咧？就係正確嘅知識，正確知識。喺呢個馬可福音第17章第25至第26節嘅裏邊咁樣講，佢彼得説：佢話立，於是佢就進咗屋企裏邊啦。耶穌就先向他説，即係彼得有冇講到任何嘢啊？冇。耶穌先講出嚟，一講就話西門，你嘅意思如何啊？即係話你點樣睇啊呢一件事？喂，世上嘅君王咧向誰係徵收呢個關稅嘅丁稅咧？是向自己嘅兒子啊，定係向外人？即係向自己嘅仔嚟去收啊，定係向外人去收咧？跟住彼得説啦，佢話去向外人。耶穌説：既然如此，兒子就可以點樣啊？免稅，兒子就可以免稅，即係話咧，耶穌基督佢係神嘅兒子，佢知道萬事，亦都知道人嘅心思意念係點樣嘅，所以咧彼得未人開聲嘅時候咧，耶穌已經講咗出嚟。而耶穌去問彼得一樣嘢：君王佢要收稅嘅時候，向邊啲人收咧？唔係向自己嘅仔收嘅，係向外邊嘅人收嘅。當你收到嘅稅的話咧，啲稅錢就俾呢一個嘅王去用，甚至到去點樣嘅分配去點樣去維持國家嘅運作。至於自己嘅仔同埋自己嘅女咧，使唔使收稅啊？係唔使收，即係王都唔需要收，佢嘅仔同埋女都唔需要收。所以咧，彼得嘅答案就話咩咧？即係向外人收。跟住耶穌就做咗個總結啦，即係話自己嘅仔就唔使收啦，君王嘅仔唔使收。可以睇見一樣嘢，耶穌非常明白究竟咩叫收稅。第一，第二樣嘢，耶穌都同樣好非常嘅明白自己嘅身份係乜嘢。自己嘅身份就係神嘅兒子，佢可以係免去呢個稅嘅，可以免去呢個稅嘅。就好似乜嘢咧？就好似呢一個嘅，即係我哋當我哋人，我哋都需要有唔同嘅知識。睇見耶穌好有呢一個知識，好有呢一個對事物睇得好通透。就好似咧彼得，好似保羅咁樣講，佢咧都同樣對事物同埋對事情亦都有知識嘅。就好似喺呢個哥林多前書第8章第4節裏面咁樣講，佢話論到吃祭偶像之物。我們咧知道咧，偶像在世上邊算不得什麼，亦都知道咧神只有一位，再沒有別神。即係話咧，世上面有好多嘅偶像，有好多人咧做咗一啲嘅像要嚟拜，佢咧當呢一啲係佢嘅神，係佢哋嘅主。但係耶穌，但係咧保羅講，佢話只有得一位神，只有得一位主，而呢個邊個咧？就係上帝佢自己。喂，再冇別神㗎啦，即係冇其他嘅神嘅。佢第7節裏邊咁樣講，但人不都有這等知識，即係唔係所有人都有呢一個知識喎，唔係所有人都知道神只係得一位嘅啫嚇。跟住啦，佢話咧，因為咧有人咧如今拜慣咗個偶像，就以為咧所吃嘅係祭偶像之物，佢嘅良心既然軟弱，也就污穢啦。喂，其實食物不能叫神睇中我哋，即係話你食咗啲乜嘢，或者冇食啲乜嘢。神係睇唔中我哋，唔會因為你有食，唔會因為你冇食，所以神就覺得你係特別好，特別係聖潔嘅。佢話咧，吃係無益嘅，不吃係無損嘅，吃亦都無益嘅。喂，只要你們謹慎，恐怕你們這自由竟成為那軟弱人嘅絆腳石。即係話有時我哋會因為我哋嘅自由，成為其他人嘅絆腳石。保羅咧指出咧，神只係一位，所有嘅偶像都係虛假嘅，所以咧吃祭偶像之物對人係冇任何嘅影響。你拜嘅唔拜嘅都冇影響啊！你食嘅同埋唔食嘅都冇乜影響，因為呢啲都係虛無嘅。咁話咧呢種嘅知識咧，對事情嘅睇法咧，唔係所有人都有呢一個嘅知識，有啲人係冇嘅。但今日我哋認識上帝嘅時候咧，我哋會有一個屬靈嘅知識啊！呢個屬靈嘅知識喺邊度有啊？就聖經。聖經俾我哋咧有一個屬靈嘅知識。
俾我哋咧從聖經神上帝嘅話語裏面睇見一啲嘅原則啊，睇見原則，睇見一啲嘅事情。因為上帝嘅話咧，俾我哋知道一啲嘅原則，我哋咧應該係點樣嘅係去做，點樣去面對。亦都呢啲聖屬靈嘅原則，可以喺我哋嘅生活上邊可以去應用得到嘅。就好似咧有一次，咁我幫個朋友去搬屋嚇，咁喺加拿大咧都揸開私家車嘅，咁個朋友就話啦，唉，搬屋唔知點算好喎，咁我話唔怕啦，好容易嘅咋，搬屋你租架車，咁你就可以搬屋㗎啦。咁我話係咩？點樣租啊？咁我話唔識喎，咁好啦，我幫你租啦咁樣。因為於是就搞咗大輪，結咗租，咁租完咗之後，架車邊個揸咧？嗰個朋友又唔識揸，咁於是就係我揸。咁當時我揸開都係私家車，即係大家冇試過揸私家車咧？邊個揸開私家車舉手？有啲啱啱考完牌翻嚟嘅唔該舉舉手。冇揸過啦。私家車冇揸過，嗱。即係我哋揸開嘅係私家車啊嘛，但係咧當時嚟講嗰個朋友又冇牌，咁結果租咗車邊個揸？就我揸。當時我問嗰個嘅租車嗰個公司，我話：喂，其實咧我哋係啲 Class 5，即係揸開私家車，可唔可以揸呢架貨車得唔得㗎？我話得，我唔知幾歲，佢話唔得啊。我話得，冇問題㗎咧，揸㗎。即係可以揸嘅咩？喂，好大部喎，點揸㗎？得㗎啦，你揸私家車，你可以揸到㗎，你揸啦咁樣。跟住自己就膽粗粗，真係揸嗰架貨車。哇，揸落去真係好驚，要周圍睇位。哇，即係第一次揸架貨車喎，真係好驚嘅。咁原來咧揸開私家車，所有嘅揸私家車嘅方法咧，原來喺揸貨車都用得到。咁結果真係揸得到。咁但係有一樣嘅問題就係乜嘢咧？就係話睇位啦，就要好小心，因為咧真係平時一扭就扭出去㗎啦嘛。咁但係原來咧係要需要褪前啲個位慢慢扭先至得嘅。如果唔係咧，好容易撞到。結果咧小弟都唔好意思，都揩咗人哋架車。咁即係見到嗰個車主人喺旁邊喎。咁於是點解寫翻張紙話我哋揩咗你即係我個名叫乜嘢，電話係乜嘢，你有咩事揾我啦咁樣即係喺嗰陣時喺個弟兄即係佢寫咗張紙咁樣，佢話佢會搞掂啦咁樣。咁我唔知點樣搞掂啦。但係有一樣嘢就話真係好危險。但係你揸開私家車，你有揸到貨車㗎喺呢一度係揸得到嘅，係揸到。同樣一樣都係一個技巧上面，你可以 apply 得到嘅，你可以應用得到嘅。同樣聖經上帝嘅話，亦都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可以 apply 得到，可以應用得到嘅。佢嘅聖經嘅説話就係我哋生活嘅指標同埋原則，成為咗我哋嘅路標，我哋可以去行。所以上帝嘅話可以幫到我哋。跟住啦，第二樣嘢啦，我所話智慧人，我需要第二樣嘢係乜嘢咧？除咗有知識之外，亦都需要有咩咧？正確嘅原則。正確原則喺呢個馬太福音第17章第27節裏邊咁樣講，佢話但恐怕觸犯原文作乜嘢啊？原文作乜嘢啊？絆倒他們，你且往海邊去釣魚，就把先釣上來嘅魚拿起來，開咗佢嘅口，就必得一塊錢可以拿去咧，給他們作你同埋我嘅稅銀。所以咧，見到一樣嘢，既然咧係君王嘅仔，即係話咧係可以免稅喎。耶穌基督係上帝嘅兒子，即係咪可以免稅啊？係咪啊？邊個認為係嘅？舉手唔該。係啊，聖經講㗎嘛，係神嘅兒子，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可以免稅，可以免去呢一個稅，可以咧唔需要再立為咗呢一個嘅係立呢個丁稅，為咗呢個聖殿。係話立呢個丁稅嘅，所以耶穌係可以免嘅，可以免去呢個稅。但係耶穌喺呢一度，佢可以拒絕去俾呢個稅。佢可以拒絕嘅噃，因為神嘅兒子啊嘛，佢滿有大能，啲人都會知道一樣嘢，佢就行過個神蹟奇事咁啊！耶穌話我唔立呢個稅嘅時候，有冇人攞得去學啊？冇人可以落得去學嘅，因為當時嚟講呢丁稅咧，因為唔係政府納嘅稅嚟嘅，
係可以咧，你有某個自由嘅限度，甚至可以唔納都得嘅呢一個稅。所以耶穌可以運用呢一個嘅權柄，可以運用呢一個嘅方法，可以免去呢個稅。但耶穌冇，耶穌佢冇咁樣做到。耶穌佢冇話拒絕去交稅，佢冇。佢按理係可以咁樣做，但係佢冇咁樣做。點解咧？聖經話咧，耶穌講話，佢話咧，恐怕觸犯他們。恐怕嘅意思係乜嘢咧？係咪代表咗耶穌怕事啊？耶穌咪好怕事啊！怕俾人哋喺度話佢，怕咧俾人哋喺背後講佢。佢甚至耶穌向住呢個強權屈服啊！耶穌係咪咁嘅人啊？我哋不如睇下咯喎。如果你按照個字面真係咁樣睇嘅喎，恐怕喎，原來恐怕嘅意思係乜嘢咧？免得嘅意思。哇！即係耶穌嘅表達就係咩咧？避免，佢係免得，佢係避免。避免乜嘢啊？佢話咧觸犯原文咧係乜嘢咧？我哋睇下一章。觸犯嘅原文係叫咩咧？使到人跌倒，或者使到人犯罪，或者甚至使到人咧喪失咗信心。佢話咧，佢係避免使到人係跌倒啊，使到人咧觸犯呢一個嘅犯咗罪，甚至到咧係喪失咗信心。所以主耶穌基督繳納呢個稅咧，並唔係因為自己嘅責任，係因為乜嘢啊？係因為乜嘢啊？係因為其他人嘅緣故，係為咗其他人嘅益處。佢唔係因為我有呢個責任，我要做呢一樣嘢。佢係冇呢個責任，佢可以唔使做㗎，但佢仍然去做，為咗點樣咧？就其他人嘅益處。因為耶穌體諒到其他人嘅軟弱，體諒到其他嘅人咧，佢會被誤會，佢會被別人去誤會，所以耶穌佢甘願去做嘅。所以聖經講到話咧，保羅佢有冇呢個知識對於咧祭偶像之物，佢知道係冇任何嘅問題嘅。你食係無益，你唔食亦都冇損。所以話咧，你食同埋唔食係冇任何嘅問題嘅。對於保羅嚟講，佢有呢個知識，佢知道。但係保羅喺正話嗰段經文都講咗啦，佢為咗其他人嘅緣故，佢就唔食；佢為咗其他人嘅緣故，佢就唔食。因為佢知道呢啲嘢係虛無嘅，所以保羅咧甚至到咧佢唔去呢個廟裏邊去出現，佢唔會咧係同佢呢啲廟嘅人一齊嘅食嘢，因為呢啲都係拜過偶像嘅食物，佢係拒絕去食呢啲嘅嘢。佢知道食咗係冇任何嘅影響，但係佢為咗其他人嘅緣故，所以真正有智慧嘅人咧係會點樣咧？顧全大局，佢唔係單單睇自己，係顧全大局，係甘願將自己嘅自由限制咗，為咗其他人嘅益處。有邊一個人係願意將自己嘅自由限制咗㗎？聖經出現過㗎，有冇見到邊一個啊？就係主耶穌。主耶穌基督佢本來喺天上邊，佢降生成為人嚟到呢個世界，佢將自己限制。佢本來係全能嘅上帝，但將自己嘅限制，佢成為人嘅奴僕，甚至到謙卑為人釘喺十字架上邊。佢所有嘢都係限制咗自己，限制咗自己嘅自由，限制咗自己嘅能力，限制咗自己，為咗要使到人得到益處，為咗使到人經歷呢一個嘅救贖。保羅都一樣，保羅認識到呢一樣就係耶穌，佢點樣限制咗佢自己。同樣佢自己都為咗其他人嘅緣故，去限制咗自己。佢唔識咧拜偶像之物，為咗唔使到其他人嘅跌倒，唔使到其他人跌倒。所以保羅咧睇到佢有呢一個嘅心腸，有耶穌基督嘅心腸。所以聖經裏邊咧有好多原則，聖經有好多原則嘅喎，我哋可以學嘅。但係聖經裏面原則有啲係大一啲嘅，有啲原則係細一啲嘅。有啲原則係應該行先嘅，有啲嘅原則咧係行後嘅。我哋咧都聽過有啲嘅教會，因為個鋼琴擺左邊定擺右邊而分裂咗。我都聽過咧有啲嘅教會係為咗究竟要揀呢一個傳道人定係揀呢一個傳道人，結果嗰間教會點樣啊？係結束咗，因為大家
都有唔同嘅意見。弟兄姊妹啊，聖經裏邊好清楚俾我哋知道咧，有啲嘅原則咧，我需要遵守嘅，唔使到人跌倒咧，呢個係大原則；使到教會嘅合一，呢個係大原則。我哋好多時候我都需要將我哋自己嘅嘢放低，我哋為咗使到咧上帝嘅家、上帝嘅教會能夠可以被建立。耶穌都講過，話呢個使到人跌倒嘅時候咧，呢一個咧係非常嚴重嘅後果嘅，就好似馬可福音第18章第6節裏面咁樣講。佢話凡使這信我嘅一個小子跌倒嘅，倒不如將呢個大磨石就綁喺呢一個嘅頸項上邊，一齊嘅沉喺水裏邊。大家聽到呢段經文咧，有冇覺得有種嘅感覺？覺得點解咁重要嘅咧？咁緊要嘅咧？係唔係嘅？有冇懷疑過呢啲經文係咪真係要咁樣做啊？有冇懷疑過啊？大家真嘅喎，會有嘅喎。哇！我真係要咁樣做，使到有人跌倒啊！咁嚴重嘅後果。但係記住呢段經文邊個講嘅咧？係耶穌講嘅，唔係我講，亦都唔係邊一個人講，係耶穌講嘅。耶穌講嘅呢一個嘅大原則嘅時候咧，聖經都咁樣教導我哋，唔好使到人跌倒。主警戒我哋咧唔好使到其他人跌倒嚇，唔好使到其他人咧失去咗信心，亦都甚至到我為咗唔想讓人跌倒同埋失去信心，將我嘅自由我限制咗我嘅自由，將我自由咧願意咧 limit 咗喺某一個嘅境況嘅裏邊，我哋咧唔想使到其他人咧係跌倒嘅。喺呢個哥林多前書啊，第14章第13節至到第25節裏邊咁樣講。哇！所以全教會聚在一處嘅時候，嗱呢段經文咧，好多人都唔會提嘅，好多牧師佢都會提嘅，因為有啲嘅字都比較敏感一啲。但係咧呢一個睇到保羅嘅一啲嘅原則對教會裏邊嘅教導，佢話咧係所以全教會聚在一處嘅時候，若有説方言嘅，若都説方言嘅，偶然有不通方言嘅，就是不信嘅人進前來，豈不説你們癲狂呢？即係話咧，聚會裏邊咧有好多人都識講方言，都一齊喺度講方言。但係如果當中有啲嘅人係聽到你講方言嗰陣時候咧，佢會覺得咧你癲狂啊！嗱，呢段經文唔係講話我哋禁止講方言，係只不過係話咧當中嚟講有啲唔認識呢一樣嘢嘅人，佢會覺得你癲狂，佢會覺得你係癲狂嘅。跟住啦，佢話咧第24節。我話若都作先知講道嘅，偶然有不信嘅或者係不通方言嘅人嚟到嘅時候咧，就被眾人勸醒，被眾人審明嘅。即係話咧，你如果係全部都係講方言，啲人唔明白，會令到人有誤會。但另外一方面，如果你係講先知講道嘅，係人可以明白嘅説話嘅時候咧，就算有不信嘅人，有啲就算唔明白方言嘅人，都會因為你講嘅説話，佢明白。而佢被勸醒咗，佢咧能夠被明白上帝嘅工作，佢哋能夠跟隨上帝嘅話去做。跟住啦，他心裏嘅隱情未顯露出嚟嘅時候咧，將會臉伏於地敬拜神，説神真係喺你哋當中。呢啲經文講得好清楚一樣嘢。保羅話咧，你就算識方言都好，你都要限制你自己。喺聚會聚咗一處嘅時候，你就唔好咁樣做。寧願你講啲能夠大家明白嘅説話，而啲人能夠明白嘅時候，佢識得敬畏上帝，佢識得咧去面服於上帝，佢甚至話咧上帝真係你哋當中，因為見得到神喺藉着你哋講出一啲嘅説話，係佢哋咧係佢哋心裏邊嗰啲隱情嘅説話，佢哋知道神真係喺你哋當中啊！弟兄姊妹啊，呢一個見到保羅做咩咧？勸嗰啲人去限制自己。唔好俾人跌倒，限制我哋嘅自由。我哋可以有好多自由，我哋可以做嘅。我哋想做啲乜嘢，我哋覺得好似唔需要有限制嘅，但唔係嘅。為咗教會嘅合一，為到別人嘅益處，我哋咧需要有呢個嘅限制，有呢個限制。甚至呢個限制咧，保羅咧佢再一次講得清清楚楚。佢講到乜嘢咧？喺羅馬書第14章第21節，我呢邊咁樣講。佢話咧，無論係吃肉嘅，係喝酒嘅，係什麼嘅事，叫弟兄跌倒嘅，
下一句乜嘢啊？我一齊讀出嚟好唔好啊？一概不作才好。即係話咩嘢咧？如果飲酒或者係食肉或者做任何嘅嘢，要叫弟兄跌倒嘅，佢就點樣啊？一概不做，所有嘢都唔做。跟住去到哥林多前書第8章第13節裏面更加清晰嘅，裏面講咗一樣嘢。所以食物若叫我嘅弟兄跌倒，我就點樣啊？就永遠不吃肉啊！哇！有啲弟兄姊妹睇到呢啲經文嗰陣時候，就會諗下：喂，呢件經文係咪真係聖經裏面記載㗎？係唔係你作出嚟㗎？話俾你聽，係聖經講㗎。邊個睇過呢節經文嘅舉手？有人睇過節經文，真係聖經講㗎，係保羅講㗎。佢話咧，如果叫弟兄跌倒嘅，佢就永遠唔食肉啊！係因為飲食嘅緣故叫弟兄跌倒嘅，佢就永遠都唔食肉。弟兄姊妹啊，保羅咧，佢唔食肉嘅原因咧，唔係因為信仰，唔係因為上帝，原來為乜嘢啊？為咗弟兄姊妹啊！我哋不如望望我哋隔離好唔好啊？睇下點頭啊，好唔好啊？聖經講一樣嘢啊，原來就為咗我哋嘅身邊嘅人啊。如果唔想我哋跌倒，如果真係因為食物嘅緣故而令到佢跌倒嘅時候咧，寧願自己唔食肉。呢個係保羅講嘅，保羅講嘅，唔係為上帝，唔係為信仰，唔係為教會。唔係為任何嘅嘢，淨係為乜嘢啊？就係上帝所做嘅人，就係我當中嘅弟兄姊妹，或者甚至到一啲未信耶穌嘅人，我就為咗佢哋係唔食肉。呢個就係保羅嘅心，呢個都係主耶穌嘅心，將自己限制，為咗上帝嘅工作可以繼續去。第三。就係正確嘅做法，跟住咧，主耶穌基督就吩咐呢一個嘅彼得去到呢一個嘅河湖邊或海邊裏邊釣魚，跟住釣到魚之後咧，就打開個口，跟住就將一塊錢拎出嚟。一塊錢其實就係呢一個嘅舍客勒，因為咧你交呢一個嘅丁稅咧就半個舍客勒，如果你交晒兩個人嘅丁稅就係乜嘢啊？就係一個舍客勒。一個舍客勒就交邊個？就彼得同埋耶穌兩個嘅丁稅去交。當我睇到呢段經文嗰陣時候咧，我發覺咧呢節經文咧俾我個感覺就係乜嘢咧？佢係咪神蹟嚟㗎？邊個認為係神蹟嘅舉手唔該。有啲人有冇人覺得係唔係好神蹟化當中嘅神蹟啊？有冇咁嘅感覺啊？如果有嘅舉手唔該。我就會覺得係咁樣，覺得喂嗱啲魚咧喺個湖底或者海嗰度咧，乜都會食噶嘛。如果有一個人跌咗一粒鑽石喺個海嗰度，嗰條魚食咗落肚係唔出奇嘅喎。或者你劏開條魚，嗰條魚咧有粒珍珠，可能會有咁嘅事發生嘅喎。大家有冇試過啊？冇啊？應該都冇嘅，因為好難得噶嘛呢一個，係咪啊？即係話咧個魚可能食咗個蚌，個蚌入邊有粒珍珠，跟住咧你劏開條魚，發覺有粒珍珠出現咗，係真係有個可能性嘅，即係呢一個有咁嘅機會噶嘛，係咪啊？但係幾時捉到嗰條魚？喺邊度捉？跟住喺個口裏邊能夠咧拎到一塊錢。你要知道的話咧，呢一個就係神蹟啦。呢一個就係神蹟啦。我發覺咧，耶穌基督佢做嘅好多嘅神蹟咧，同呢個神蹟有好大嘅對比。譬如耶穌用5餅2魚餵飽呢個5000人，真係好清楚係個神蹟嚟嘅。點樣揾5個餅2條魚能夠餵到咁多人嘅咧？點樣能夠醫好大麻風嘅人咧？甚至耶穌點樣趕鬼？點樣水上面行走咧？呢個好清楚，呢一個係乜嘢啊？係神蹟，但係喺條魚嘅口裏邊拎到一塊嘅錢，可能呢個神蹟咧都唔係神蹟到完全，但係真係一個神蹟嚟嘅，都係一個神蹟嚟嘅。
所以俾我哋睇到一樣嘢，神嘅能力係好全能嘅，但係有一樣嘢就係人係需要有配合嘅。人當佢努力嘅，當神嘅參與，我哋就睇見上帝嘅工作，睇見咧上帝嘅喺當中嘅成果。所以咧，我哋成為一個有智慧嘅人，我需要點樣咧？我需要正確嘅知識，從上頭而嚟俾我哋知識。我需要有足夠嘅智慧，點樣喺我哋嘅生活裏邊作出正確嘅決定。我哋都需要努力，讓上帝嘅手參與喺我哋嘅工作上面。我哋就睇見上帝嘅能力同埋上帝嘅工作。我願呢刻嘅裏邊，我低頭，我哋祈禱。弟兄姊妹啊，當喺呢一個嘅當大家低頭嗰陣時候，有冇諗過我哋真係好需要上帝嘅智慧咧？讓我成為一個智慧嘅人咧。耶穌就已經將一個智慧嘅人嘅表現好清楚俾我哋睇得到。但係我哋有冇個智慧咧？邊個人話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缺少咗智慧？我真係好需要上帝嘅智慧嘅。你舉手，我為你祈禱。有冇啊？我見到你嘅手，有冇咧？如果話我好需要上帝嘅智慧，俾我真係識得明辨事情，俾我咧知道喺邊個時候應該講乜嘢嘅説話，甚至到我有知識從屬靈嘅知識。你話我真係好想要有嘅時候，你舉手，我為你禱告。我見到你手放低，親愛主耶穌，我哋感謝你。見到好多弟兄姊妹佢真係舉手，喺你面前佢哋呼求一樣嘢就係：我需要從上帝而嚟嘅智慧。主，你喺地上面係滿有智慧嘅上帝。主啊，我哋感謝你所行嘅神蹟，你作嘅決定，你所講嘅説話。主啊，我睇得見就係呢位智慧嘅靈，呢位聰明嘅靈，呢個謀略嘅靈，呢一個能力嘅靈，都喺上帝喺主耶穌你哋身上邊。主啊，都求聖靈呢一刻嘅裏邊，你都充滿我哋，讓我哋有從上帝而嚟嘅智慧、聰明同埋能力，讓我哋生活上面我哋能夠可以活到出嚟。主啊，都將當中嘅弟兄姊妹我哋擺喺你嘅手裏邊嘅。主啊，求你祝福佢哋，讓我哋咧你面前話我哋即係缺少咗呢個智慧嘅時候咧，主啊，你嘅能力就充滿佢哋，你嘅智慧就充滿佢哋，讓佢哋日常嘅生活裏邊都能夠表現到出嚟，甚至到佢會當佢哋講出嚟嘅説話喺度作出呢個決定嘅時候咧，當佢哋回想嘅時候都會讚歎一樣嘢。主啊，你喺生命裏邊實在做咗一件大事，做咗一件奇妙嘅事，讓我哋講出嚟嘅説話都有從你而嚟嘅智慧同埋聰明。主啊，我哋感謝你。主啊，求你幫助我當中每一個弟兄姊妹都經歷主你自己嘅恩典。主啊，我哋感謝你。我哋嘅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嘅聖名。Amen。我哋一齊嘅起身，我哋咧會唱一首詩歌，係回應詩歌。當你走到無力嘅時候。感謝各位弟兄姊妹參與晨光基督教會嘅網上證道重溫，願主透過神嘅話語賜予大家嘅祝福。我哋晨光基督教會非常樂意繼續為大家提供網上崇拜同埋證道嘅事工。喺呢度，我哋懇求大家繼續為我哋祈禱。我哋誠摯歡迎本地同海外嘅弟兄姊妹支持我哋嘅事工。你嘅金錢奉獻將為我哋嘅使命帶嚟莫大嘅鼓舞。我哋提供多種便捷嘅網上奉獻方式，包括 PayPal、Visa 同埋銀行轉賬等。為咗方便向大家提供免稅嘅奉獻收據，請你提供英文全名及聯絡方式，例如電郵地址。願主嘅祝福常伴隨住大家。阿門。